喂，咁大雨有冇車送我走啊？唉，我都係入去住多2日。喂，冇啲咁嘅規矩啊！咁我入嚟嗰陣時有咁大架車送我入嚟。唉，喂，有冇煙啊？整口煙嚟啊！你過嚟啦！上車。你做咩唔坐前邊？你手車咁屎，我坐後邊穩陣啲。喂，你做咩啊？衫你睇唔到咩？你好咯喎！估唔到坐免費車仲有槍送添。1、2、3、4、5粒。今日咁嘅天氣，睇嚟至啱就係玩俄羅斯輪盤嘅。話俾我聽，邊個叫你嚟？問多你一次，究竟係邊個？嚇？係 Sam 啊 ！Sam， 巢皮聲揾親我都唔係好嘢。唉，你睇封信就知咩事噶啦。做咩啊？唔妥我啊？好。喂，你老細四叔翻嚟未啊？哦，翻咗啦，喺樓上啫嘛。咩事啊？房裏邊嗰客咯，都唔係人嚟嘅，你估有錢大晒咩？呢啲地方係咁噶啦，為咗錢啊，你梗要就下啲客噶啦。你估你真係金菠蘿啊？使理佢嘅。係啊，冇見你好耐喎。係啊。去第二間玩咩？唔係，去咗度假啫嘛。好玩㗎。好。喂，你得閒去探下啦。好啊。誒，裏面條友好有錢嘅咩？搭水夾屎屈鬼啊！一見 Bobo 就醒1萬，跟住埋3萬鐘。正水魚嚟。仲有啊，溜 Bobo 猜枚，輸就1000蚊，贏就食一啖。Bobo 個傻女一鋪都贏唔到啊！喂，佢好好妹喎。麻麻啫，不過乜都賭一餐。尋晚同我賭多拿個波打針，輸萬銀俾我啦。喂，呢啲咁嘅水魚我哋唔鋸，人哋鋸嘅啫。嗱，3個杯墊，是但揀一張，簽個名。嗱，搵翻你自己簽名嗰張出嚟啊！呢張冇啊，呢張都冇啊。咁啊，梗係呢張啦。你話呢張啫，我就話唔係呢張啦，都冇。哇，咁我簽名嗰張去咗邊啊？唔知啊，
發達啦！送翻個靚女嚟俾你，順便介紹個朋友你識。係。四叔話贏咗你一皮，唔好意思喎。10歲啦，不如有估波，佢兩個嚟。估波落後啊！啊，我哋玩樣新嘢。3張卡，簽個名。估咩啊？簽個名啊！我將啲卡撈亂佢。如果你揾翻自己簽名嗰張出嚟咧，就當我輸。2賠1。即係1皮賠2皮咯噃。梗係咯。我同蟹哥 partner，有冇二世喺度啊？公司嘅夾萬隨時都有20零萬現水啊，驚你咋？好啦，同你賭10皮，你制唔制？哇！大你哥既然咁爽快，我梗賠嘅。好。撈亂佢先啊！睇清楚啊！好，揀翻你自己簽名嗰張出嚟啦。玩咩啊？點解唔要我啊？賭10皮㗎。 10皮啫係嘛？有10皮啊嘛？啊，10皮，講賭咩先？賭我簽名喺邊張杯墊度咯。呢家嘢我最醒噶啦，喺個底度簽咗個名，個面就實係大你少少噶啦。唔係呢張，一定唔係。都話唔係噶啦。呢張都唔係，一定係中間嗰張。如果唔係就係你出先啦。輸咗就要俾錢，束縛啊！再見，再見。拜拜。條友咩料？你阻住我喐佢啊！個場係我噶嘛。咁啊係。唔好意思啊，累你輸錢添。當俾面我啦。上去再飲過。唔啦，條氣唔順啊。總之唔懟死佢，我就唔翻嚟見你。你老闆唔識飲就唔好飲啦。蟹仔，搞邊科啊？賭錢搞到坐監，仲係亞洲第一神手。好彩我唔喺香港幾個月啫，唔係陀衰埋我啊！你千祈唔好話識得我添啊！喂，大佬啊！咩啊？如果我真係出老千，就一啲事都冇啦。我咁大個仔第一次打真軍，佢夾硬屈我出老千喎。你話啦，我丙唔丙佢先啊？丙人咁勁抽添啊！蟹哥，乜咁早嚟啊？靚女，呢度成你嘅，係多謝，唔該晒喎先，係多謝晒。攞去洗住先。你咧？得啦，今晚呢個狀元攤開嚟同你揾啲使用嘅啫。多謝。阿 Bobo 成日俾四叔恰，咁順便同佢出下氣咯。正式同佢介紹 Bobo 女朋友？係新嘅幫手啫。蟹哥係亞洲第一神手，聽過噶啦。係。仲見識過添，神手就神手啦。不過手法似乎乸仔咗啲咁噃。誒，唔止對手乸渣，識落好多嘢好乸渣添，小心啊！真係唔明，咁古老嘅千局，仲係有咁多人上當嘅。貪心咯，一日有人衰貪心，就一日有老千局噶啦。我啊，淨係諗住搵個地方曬下太陽啫。唉，我哋仲有地方去，去邊啊？美國嗰邊出咗單大嘢，喺三藩市附近嘅賭城拎頭。哦，冇問題冇問題，我成副身家都喺晒度，着草都唔使執包袱，放心啊！點啊？咁你唔問下我同你過嗰邊做咩啊？乜嚟做咩啫？你叫我仆街我都陪你去噶，放心。嗯。嚟啊！